你知唔知點解你條命明明唔差，八字排開嚟睇，財星、官星、印星都有，但硬係臨尾一腳先嚟出事，成日覺得差少少就到手，但就係爭咁啖氣，功虧一簣。好多時問題根本唔喺你個命盤入面，而係喺你住緊嗰間屋嘅氣場入面，慢慢磨走咗你嘅運。我成日都同人講，屋企再大，裝修再靚，都只係一個殼，你個命再靚，都只係一個起點。真正影響你嘅係你日對夜對嗰個環境，佢會喺你唔為意嘅時候，喺你個潛意識入面慢慢種落啲衰根。我先同你講第一個死穴，廚房個灶頭，你千祈唔好以為我講緊啲咩深山野嶺嘅風水煞，呢個係你最日常、最貼身嘅嘢。點解咁重要？因為喺風水學上，廚房代表你地頭家嘅財富，而個灶頭就係你間屋嘅心臟。你個人有心臟泵血，間屋都要有個地方去製造生氣。呢股生氣就係靠煮食嘅火氣，同埋煲湯嗰陣嘅蒸氣，去溫暖成間屋嘅氣場，去凝聚一家人嘅人氣。我記得好幾年前有個50幾歲嘅太太，我姑且叫佢做李太，佢約咗我喺我間鋪度見面，一坐低就開始講佢老公，話佢老公自從退休之後，個人就越嚟越古怪，成日無端端發脾氣，仲試過因為一碗湯唔夠熱，就成隻碗飛落地。佢哋兩個以前後生嗰陣一齊捱世界，感情好到不得了，但而家一日講唔夠3句說話，佢老公就黑面走咗去。李太講到眼濕濕，話：師傅，我成日諗，係咪老公更年期先會咁，定係我哋八字真係唔夾？我聽完佢講，又睇過佢同佢老公嘅八字，係一對好平穩嘅夫妻命，冇沖冇克，根本唔應該會搞成咁。於是我話：李太，不如你俾我上你屋企睇下，我想望真啲你住嗰度嘅環境。佢即刻話好，去到李太屋企，間屋大約1200尺，4房2廳。喺市區嚟講已經算好闊落，裝修得四正企理，望落好乾淨。但係我一入到去個廚房，就即刻揾到問題核心。佢個廚房係而家好興嗰種開放式設計，連住個飯廳，望落好大好靚。但佢個灶頭上面，即係嗰個抽油煙機嘅位置，竟然吊咗一個好重型嘅紅酒架，上面插滿晒紅酒，望落好有格調。而佢嗰個煮食爐，更加係長期冇開火嘅痕跡。連個鑊都收埋咗喺櫃入面，成個廚房似一個示範單位多過似一個煮飯嘅地方。我轉頭問佢：李太，你哋係咪好少喺屋企煮飯？佢話：係啊，師傅，而家得返我同老公2個人，有時出街食仲方便，唔使煮又唔使洗。個廚房整咗出嚟都係擺多過用。我聽完就同佢講：李太，你個問題就係喺呢度啦。你話你老公為咗碗湯唔夠熱就發脾氣，你以為佢係無理取鬧？喺玄學上，呢個唔係巧合嚟㗎。你個灶頭長期唔開火，就等於你間屋嘅心臟停咗。一個停咗心跳嘅屋企，點會有溫暖？你個老公反到嚟，對住一個凍冰冰嘅灶頭，佢個人自然就會覺得寒，覺得個屋企冇人氣。佢嘅脾氣就係喺嗰種潛意識嘅不安入面爆發出嚟。我話你知，個灶頭仲代表咗和合之火。你兩公婆以前後生，邊有而家咁富貴？嗰陣時你哋住喺舊樓，個廚房細到轉身都難，但係你日日開火煮飯，間屋充滿住飯香同湯味，嗰種味道就係家嘅味道。老公放工返嚟聞到味，就知自己有家可歸。而家你個廚房冷清清，個火都唔着，你老公聞到嘅只有冷氣味同埋紅酒味，佢點會覺得呢度係一個家？仲有，你個灶頭上面吊住個咁重嘅紅酒架，即係壓灶。灶頭係你哋嘅財富。你而家擺個咁重嘅嘢壓住佢，即係壓住你哋嘅財運，同埋壓住你哋嘅和諧。啲紅酒仲要係凍嘅，屬水，用凍水去對住個灶頭，咪即係水火上沖咯。你兩公婆點會唔成日嗌交？我叫佢即刻拆咗個紅酒架，將啲紅酒搬走，然後由聽日開始，唔理係煲湯又好，煲涼茶都好，每日都要開一開個爐頭，要令個廚房有返火氣。我叫佢一定要煮飯，就算只係煮個麵、煎隻蛋，都好過成日唔開火。我要佢個灶頭日日都保持住一種備用嘅狀態，而唔係一個死嘅狀態。李太起初都半信半疑，但佢都聽我講，照做。大約過咗3個星期左右，佢好開心咁打俾我，話：師傅，真係好神奇。我聽你講，開始日日煲湯，又試下整返啲家常小菜。第一日老公返到嚟，佢喺門口已經聞到味，呆咗一呆。
跟住成個人好似軟化咗咁。嗰晚我哋兩個竟然坐喺飯廳，靜靜雞飲咗碗湯。佢仲主動問我呢排有冇邊度唔舒服，雖然佢冇道歉，但係我 feel 到佢個態度軟化咗好多。你話呢啲嘢係咪超自然？一啲都唔超自然，只係一個環境嘅改變，令到一個人嘅內心感受唔同咗。你煮飯嗰陣，嗰啲蒸汽，嗰啲香味，佢唔單止係食物，佢係一種信息，係一種話俾你屋企人知呢度有人等你嘅信息。所以話你間屋大到可以開舞會又點？你個廚房冇火氣，你個心就冇溫暖，你同身邊嗰個人嘅關係就會好似個爐頭咁，越嚟越凍。你唔信，你今晚返去摸下你個灶頭，佢到底係凍定係暖？你諗下你上一次用佢嚟煮飯係幾時嘅事？你屋企嗰啖和氣係咪就係因為你呢個廚房太耐冇開過火而慢慢散走咗？你仲想由得佢繼續凍落去，等你老公繼續對你黑面，等你哋嘅感情繼續變淡？你諗清楚，你個廚房而家嘅狀態係咪你真正想要嗰種家嘅狀態？講完個灶頭，你以為最要命嘅就係個廚房？我話你知，唔係。好多屋企個灶頭靚到絕，但係佢哋夫妻嘅問題，甚至比廚房亂嗰啲人更加嚴重。點解？因為第二個死穴就係你哋成日都忽略，甚至覺得係理所當然嘅地方，廁所同浴室。你唔好以為我講笑，我成日都同人講，廁所係你間屋嘅水口，係你成間屋排污、去水、吐故納新嘅地方，佢代表你嘅財運同健康，仲代表你個人排出衰氣嘅能力。你個廁所一塞，或者濕氣重，甚至係有啲長期冇用嘅去水位乾咗，嗰啲死水嘅霉氣就會湧返上嚟，倒灌返入你間屋嘅氣場入面。我舊年處理過一個案，令我印象深刻到而家都仲記得。個客係一個做廠嘅老細，我叫佢劉生啦。佢透過朋友介紹嚟揾我，約咗喺我間鋪度見面。佢一入嚟，我淨係睇佢個樣，就已經心知不妙。佢雙眼冇神，眼土位發黑，西裝骨骨，但係成個人謝晒，好似冇電嘅電池咁。佢一坐低就開始講，話佢間廠近呢2年越做越差，舊年仲差啲周轉唔嚟，銀行唔肯借錢，啲舊客又一個一個走晒。師傅，佢嗰陣升都沉晒。我以前好好景㗎，後生嗰陣搏到盡，捱到一間3000尺嘅獨立屋，有花園有車房，以為可以安享晚年。點知而家間屋大咗，但我個心反而越嚟越虛，晚晚瞓唔着，仲同老婆分房瞓咗差唔多5年。我哋而家冇乜兩句，有時成個星期都講唔夠10句說話。再係咁落去，我覺得我哋就快連呢個名分都冇埋。我聽完佢講，再打開佢個八字一睇，財星係有嘅，而且係正財格，唔係大富大貴，但絕對係安穩有餘嗰種命。理論上佢唔應該會落到呢個田地。我於是話，劉生，你俾我去你屋企望下好唔好？佢即刻開車車我過去，一去到佢間屋，哇，真係大到得人驚，個廳大到可以擺2張麻雀台都仲有剩，裝修得金碧輝煌，樣樣家私都係貴價貨。但係我喺佢個客廳行咗一個圈，已經感覺到陣氣有啲滯，即係有種講唔出嘅納悶，好似有啲嘢塞住咗咁。跟住我行上2樓，劉生帶我逐間房睇。當我行到走廊盡頭嗰間套廁嗰陣，我停低咗腳步，我聞到一陣好輕微嘅一味，就係嗰種好耐冇人用過嘅舊毛巾，或者係潮濕嘅地牢嗰種味道，若有若無。我問佢，劉生，呢間廁所係咪好耐冇人用過？佢話，師傅你真係神機妙算。呢間房本來係我個仔住嘅，但佢幾年已經去咗外國讀書，跟住喺嗰邊做嘢，成年都未必返嚟一次，間房同廁所都鎖埋，費事打掃。我聽完即刻叫佢拎鎖匙開門，一打開道門，入面係一間好標準嘅酒店式套廁，有浴缸有企缸，仲有個大窗台。但係我一望個馬桶，再望下地下嗰個去水位，個心就沉咗一沉，因為太耐冇人用，個馬桶入面嘅水都蒸發咗，個 U 型管已經冇晒水，地下個去水口嘅隔氣更加係乾到見底。我即刻指住嗰個去水位同佢講，劉生，你知唔知呢個窿係做咩㗎？呢個唔單止係去水，呢個係你間屋排走衰氣嘅氣口。你而家將成間廁所鎖埋，即係等於將你間屋其中一個套納嘅口閂埋咗，仲要係2樓，一個屋企嘅中樞位置，啲水氣同霉氣排唔走，積咗喺入面，變成咗一潭死水。一個屋企有死水，就等於你個人嘅財運同人緣都死咗。
你個人嘅運就係靠呢啲水去帶動㗎，你而家啲水停咗，你條命點會行得喐？佢聽完我講，好似當頭棒喝啖，呆咗喺度。我繼續話，你間廠啲生意係咪就係好似呢個去水位咁？明明有單開，但係次次去到最尾埋單嗰下就出事，啲客好似嚟到門口，但最後都係走咗，留都留唔住。佢即刻點頭，話係亞師傅，成日都係咁，傾到差唔多簽約，個客就無端端話要考慮下，之後就冇晒下文。我成日都諗，到底係我邊度做得唔好？問題就係到啦，唔關你做得好唔好事，係你間屋嘅氣場根本留唔住啲好嘢。你排走衰氣嘅口都塞埋，你啲好運點會嚟到？就算嚟到，都會因為個氣場太滯而兜路走。我即刻叫佢揾人通反晒全屋所有嘅去水位，包括嗰個鎖埋咗嘅廁所，要確保每個去水口嘅隔氣都儲滿水，要令間屋嘅水路暢通無阻。仲要佢喺嗰個廁所入面長開一盞鹽燈，用火氣同埋鹽嘅正氣去中和反嗰陣霉氣同濕氣，等個廁所唔再係一個死位，而係一個可以正常運作嘅地方。大約過咗2個月，有一日我收到劉生嘅電話，佢把聲同之前完全兩個樣，中氣十足，仲帶住笑意。佢話：師傅，真係多得你唔少。自從我搞反掂個廁所之後，唔夠1個禮拜，就有一個舊客主動介紹咗個新客俾我。仲要係一張好大嘅訂單，條數即刻鬆晒，連我老婆都話間屋冇咗陣啦味，個人精神爽利咗好多，行路都爽手啲。尋日仲主動問我，話不如一齊去飲茶。師傅，我同老婆成5年冇試過一齊飲茶㗎啦。你話一個廁所嘅去水位關唔關夫妻感情事？表面上好似風馬牛不相及，但係你諗深一層，一個男人成日對住一個塞住咗霉氣積聚嘅環境，佢個人嘅思路會清晰咩？一個思路唔清晰嘅人，佢嘅判斷力會準確咩？判斷力唔準，生意自然會衰，生意衰，壓力大。佢邊有心情同老婆講笑？冇心情講笑，兩個人嘅感情自然就會淡。所以話，你以為你間屋大就可以唔理呢啲細眉細眼嘅地方？我話你知，往往就係呢啲你睇唔上眼嘅角落，喺度日日夜夜咁磨走緊你嘅運。你今晚返去，特登去聞下你屋企嗰啲好耐冇人用嘅廁所，有冇一陣味？你有冇試過沖完涼之後，個地下嘅去水位去水慢咗？你諗下，你仲想由得佢繼續塞住，等你嘅財運同和氣繼續咁樣滯住，定係聽日就揾人通通佢？你仲想等幾耐先至肯面對呢個問題？講完廚房同廁所，你可能會覺得，哇，原來呢啲濕碎嘅地方咁大影響。但係我話你知，頭先嗰2個位都仲係屬於氣嘅層面，你則反正佢就好快見效。但第3個死穴，呢個先至係最陰濕、最致命、最影響你內心深處嗰種安穩感嘅地方，就係你間主人房張床。你唔好以為我講笑，好多夫妻後生嗰陣住喺幾百尺嘅細屋，張床得4尺闊，2個人逼逼地攬住瞓，不知幾溫暖。但係到咗中年，換咗大屋，買咗張6尺嘅大床，以為可以瞓得舒服啲，點知2個人嘅距離反而越嚟越遠，中間好似隔咗個銀河咁，甚至搞到要分房瞓。點解會咁？好多時問題就出喺張床嘅靠山度。我成日都同人講，間房係你嘅內我，張床就係你嘅根。你晚晚喺度瞓覺，你嘅氣場同張床嘅氣場係會交融㗎。你張床嘅擺位，尤其係個床頭，直接影響你嘅精神狀態，繼而影響你嘅夫妻感情同埋你做任何決定嘅判斷力。我記得好幾年前有一個50幾歲嘅太太，我姑且叫佢做周太。佢透過一個舊客介紹嚟揾我，佢一坐低，我就見到佢眉頭深鎖，眼袋浮腫，成個樣寫住個煩字。佢一開口就話：師傅，我真係頂唔順啦，我老公近呢1-2年好似變咗第2個人咁，成日疑心我有外遇，仲要係無中生有嗰隻。我遲咗少少返屋企，佢就問長問短，仲偷偷睇我手機，有時仲無端端發脾氣，掟爛晒啲杯杯碟碟。我哋以前後生捱世界嗰陣不知幾恩愛，點解而家生活穩定咗，佢反而變成咁？我聽完佢講，就打開佢老公個八字嚟睇。佢老公係一個典型嘅土命人，呢種人命格係比較執着同硬頸，但絕對唔係會無理取鬧嗰種癲狂之人。理論上，呢種人越老應該越沉穩先係，冇理由會越老越狂躁。我於是同周太講：
你俾我去你屋企睇下，我想望真啲你哋間房。上到去周太間屋，又係一間好四正嘅大屋，望落去乾乾淨淨。佢帶我入主人房，間房好大，有落地玻璃窗，望出去係一片開揚嘅山景。老實講，景觀真係一流。但係我一眼就望到問題所在，佢哋為咗可以瞓喺床度都望到個靚景，竟然將張床嘅床頭打橫放，頂住咗成個大窗，即係話佢老公晚晚瞓覺嘅時候，個頭頂住嘅唔係一幅實牆，而係一幅玻璃。我即刻問周太：你老公係咪成日都覺得瞓極都唔夠？朝頭早起身好似仲攰過瞓之前？仲有，佢係咪成日覺得個心口有種壓住嘅感覺？周太瞪大眼望住我，猛咁點頭：係啊，師傅。你點知㗎？佢成日都話瞓得唔好，又話成日頭痛，食咗好多藥都冇用，仲成日冇病呻吟話個心唔舒服，但去檢查又話冇事。問題就係到啦，你話一個人晚晚瞓覺嘅時候，個頭嘅氣場係向住個虛空嘅窗外，佢個腦點會清醒？呢個喺風水上叫做無靠山，亦都叫做無根之局。你諗下，一個人如果覺得自己冇靠山，佢個潛意識就會產生一種好強烈嘅不安全感。一個冇安全感嘅男人，佢會做咩？佢會想控制身邊所有嘢嚟令自己覺得安心，所以佢會控制老婆，會懷疑老婆，會用發脾氣去宣洩佢內心嗰種企唔穩嘅恐懼。你唔好怪佢，佢自己都唔知點解會咁，只係覺得個心入面把火撻着咗就收唔到掣。我叫周太行去窗邊，指住外面個山景同佢講：呢個景雖然靚，但係你老公晚晚對住佢，即係對住一個虛位嚟瞓。你老公係土命，土要實要穩，你而家俾個虛空佢，即係同佢個命作對，佢個人就會好似浮喺海上面咁，冇晒方向，做事會失晒分寸，判斷力會亂晒龍。一個判斷力亂晒龍嘅男人，佢嘅生意點會好？佢個人點會定？周太聽完，面都青埋，問我：師傅，咁點算？間房嘅設計係咁，我哋裝修嗰陣專登整嘅，話晒都使咗好多錢。我即刻話：你而家要個警官，定要個老公？你揀一樣。佢諗都冇諗就話要老公。我叫佢無論如何都要將張床移返去靠實另外一幅主力牆嗰度，要令個床頭貼實一幅實實在在嘅牆。就算要犧牲個海景，要重新擺過晒啲家私，都要咁做。仲要喺床頭兩邊各放一盞細細地嘅床頭燈，等佢夜晚瞓覺嗰陣有少少暖光，用火光去穩定個氣場。大約過咗個幾月，周太又約我飲茶。今次佢個樣完全唔同晒，成個人容光煥發，仲特登多謝我。佢話自從將床移反正之後，佢老公好似成個人定咗落嚟。第一晚瞓身位嗰陣，佢老公話覺得個背脊貼實咗，冇再覺得個心口有壓迫感。之後嗰幾日，佢老公嘅脾氣明顯收斂咗，雖然生意上仲有壓力，但起碼唔會再無理取鬧。最緊要嘅係，佢老公開始會同佢傾偈，會講下公司嘅煩惱，而唔係一味靠發爛渣嚟表達。你話一張床嘅位置關唔關夫妻感情事？表面上好似冇直接關係，但係你諗深一層，一個男人晚晚喺一個唔安穩嘅環境入面瞓覺，佢個腦點會清醒？一個腦唔清醒嘅男人就會胡思亂想，就會將工作上嘅壓力無限放大，然後將所有怨氣發洩喺身邊最親嘅人身上。你嘅老公變成一個燥底嘅人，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佢連覺都冇覺好瞓。所以你話你間主人房張床個床頭係咪靠住一幅實牆？你晚晚瞓覺嗰陣個頭頂住嘅係牆定係窗？你老公有冇成日同你講話瞓得唔好，成日頭痛？你哋兩個係咪越瞞越遠？中間好似隔咗個海峽淡，你仲諗住由得佢繼續無靠沙落去，等你老公繼續疑神疑鬼，等你哋嘅關係繼續疏離。你今晚翻去摸下你個床頭，佢係實嘅定係空嘅？你諗清楚，你仲有幾多個夜晚可以俾你哋兩個繼續淡樣鬥氣，繼續淡樣疏遠？你仲想等到幾時先至肯喐一喐你張床？講完呢3個死月，你可能會覺得原來係咁，我翻去搞搞佢就得啦。但係我話你知，好多時問題唔係你唔知，而係你知咗都唔願去喐，或者覺得算啦，都係小事啫。呢種心態就係你最致命嘅地方。我成日都同人講，一個人嘅運其實就係佢生活習慣嘅總和。你點樣對你間屋，你間屋就會點樣對反你。你忽略佢，佢就會用病痛、用拗撬、用破財嚟回敬你。
你以為你住喺間大屋入面就係享福？如果間屋嘅氣場唔通，你住喺入面就等於日日喺一個無形嘅監獄入面受苦。我記得多年前有一個客，佢嘅故事令我印象好深刻。佢叫陳伯，嗰陣大約60歲，退休前係做公務員嘅，生活安穩，有層自置物業，仔女都出身，表面睇落去冇咩煩惱。但係佢嚟揾我嗰陣，成個人都冇晒心機，坐低淨係嘆氣。佢話：師傅，我成日都覺得條命好苦，明明樣樣嘢都齊，有瓦遮頭，有糧出，但係個心就係唔踏實，晚晚瞓唔着，日頭又冇精神，成日覺得自己就嚟死得咁。我打開佢個八字睇，其實係一個好平穩嘅命，冇乜大風浪，晚年更加係安享嗰種。理論上，佢唔應該會覺得咁唔開心。我於是問佢：陳伯，你間屋係咩環境？有冇咩地方你覺得特別唔順眼？佢話冇咩特別，間屋住咗成30年，細細地，但都夠住。只係個仔出咗國之後，間細房就吉咗，用嚟擺雜物，有時連門都唔開。我聽完即刻話：陳伯，你帶我去睇下。去到佢屋企，係一間典型嘅舊式居屋，實用是正，但係有種講唔出嘅局促。佢打開嗰間吉房嘅門，哇！入面堆滿晒舊衫、舊報紙、爛嘅家電，仲有啲紙皮箱，塞到行都行唔入，啲雜物多到就嚟湧出門口。我指住呢間房同陳伯講：陳伯，你知唔知呢間房係你間屋嘅文昌位？即係你嘅思維同精神健康嘅位置。你而家擺到成個垃圾缸咁，你個腦點會清醒？你晚晚瞓唔着，就係因為呢間房嘅死氣太過重，佢喺度影響緊你成間屋嘅氣場流通。你唔只要將啲雜物清走，你仲要將呢間房嘅門每日都打開一段時間，等啲氣可以流通。陳伯聽完，面有難色，話：師傅，呢度好多嘢都係我後生用到而家，有感情價，掉咗好可惜。我即刻話：陳伯，你而家要啲舊衫舊報紙，定要你條命嘅安樂？你揀一樣。你死攬住呢堆垃圾，佢哋就喺度吸走緊你嘅正能量。你以為你留住佢哋係慳家，其實你係喺度留住啲衰氣，等佢哋繼續折磨你。後來陳伯的起心肝，花咗成個禮拜，終於將間房清空晒，仲重新油過啲牆，擺翻張書台同一張床，間房變返一個正常嘅空間。1個月之後，佢話俾我知，佢終於可以一覺瞓天光。個人仲精神到可以朝頭早去公園打太極，成個人好似後生咗10年。你話呢啲嘢關唔關事？當然關事。你住嘅環境就係你內心嘅投射，你間屋雜物堆積，即係你個心入面雜念重生。你清走啲雜物，就等於清走你心入面嘅負擔。呢個唔係乜嘢高深嘅法術，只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我成日都同人講，你以為我講緊風水，其實我講緊你嘅心。你點樣對待你生活嘅空間，就等於你點樣對待你自己。你容許個廚房凍冰冰，就係容許你嘅家庭溫暖流失；你容許個廁所菜菜地，就係容許你嘅財運同健康受損；你容許張床冇靠山，就係容許你嘅精神狀態浮浮沉沉。所以話，你返到屋企，望真啲你間屋嗰3個位，你個廚房個灶頭係咪淨係用嚟煲水？你個廁所去水位係咪成日有臭味湧返上嚟？你主人房張床個床頭係咪靠住個窗？你間屋嘅雜物係咪多到行都行唔過？你仲記唔記得你後生嗰陣間屋細細地，你反而會好有心機去打理每一個角落。你會抹到個廚房嘅磚會反光，你會通到個廁所嘅去水口冇晒頭髮，你會執到張床嘅床單整整齊齊。嗰陣時你窮，但你對間屋有份尊重。而家你有錢住大屋，反而覺得呢啲嘢冇所謂。但就係呢種冇所謂嘅心態，令到啲衰氣有機可乘，慢慢喺你唔為意嘅時候入侵你嘅生活。你諗下，你仲有幾多個10年可以俾你繼續淡樣麻木落去？你仲想等到身體出晒事，等到老公老婆忍無可忍，等到啲錢使到乾塘先至嚟後悔？你唔使驚，風水呢家嘢唔係叫你拆屋，唔係叫你使大錢，只係要你翻去喐一喐手，將啲嘢擺反正。只要你肯行出第一步，你嘅運就會開始跟住轉。你今晚翻去唔好諗咁多，淨係做一件事，用你隻手摸下你個灶頭，然後問自己一句：我對呢個家嘅溫度仲有冇熱情？你摸下你個廁所嘅去水口，問自己一句：我對呢個家嘅財運同健康仲有冇關心？你瞓上你張床，感受下你個床頭，問自己一句：我對呢段婚姻
仲有冇想要企穩嘅決心？你嘅答案會話俾你知，你嘅運到底仲有冇得救？講到呢度，你可能會問我，師傅，你講咗咁多，又廚房又廁所又床，咁我而家應該點做？係咪要揾人返嚟裝修？係咪要擺個咩風水陣？我話你知，唔使。我最怕人一聽到風水，就以為要搞到好大陣仗，要作場，要買呢樣買嗰樣。其實真正嘅風水，根本就係你生活嘅細節，係你肯唔肯喐手去做嘅問題。你知唔知？我成日都覺得，現代人最中意將簡單嘅事情複雜化。明明個灶頭唔開火，你諗嘅唔係開反個爐，而係去買個咩聚財嘅水晶擺喺旁邊。明明個廁所有一味，你諗嘅唔係去通去水，而係去買個香薰機噴到成間房都係味，蓋住陣臭味就算。明明張床冇靠山，你諗嘅唔係搬張床，而係去買個咩泰山石咁當攝喺床底。你話呢啲係咪本末倒置？我見過有啲人為咗催財，專登喺間屋嘅財位擺個大水缸養金魚，點知佢個財位就正喺個廁所門口，佢都照擺，結果呢？啲金魚養唔夠1個禮拜就反肚，佢仲問我點解會咁？我反問佢：你日日對住個馬桶嚟食飯，你食得安樂咩？你唔安樂，啲魚都唔安樂啦。佢先如夢初醒，所以話你唔好成日覺得風水係啲乜嘢神秘嘅法術，風水就係你點樣同你住嘅地方相處，你對佢好，佢就會對你好；你求其，佢就會求其反你轉頭。呢個道理，你後生嗰陣可能唔信。但到你行到人生下半場，你就會慢慢發現，原來好多嘢都係由呢啲最微細嘅生活習慣累積出嚟嘅。我仲記得幾年前有一對夫婦一齊嚟揾我，佢哋兩個都係50幾歲，結婚成30年，仔女都大晒。本來應該係享清福嘅時候，但係佢哋入到嚟，一個坐左邊，一個坐右邊，中間隔住成個身位，全程冇眼神接觸。個老公先開口，話覺得個老婆成日鬧佢，佢做咩都唔啱，反到屋企好似反監獄。個老婆跟住搶住講，話個老公成日當佢透明，問10句先答一句，覺得自己似工人多過似老婆。我聽完佢哋講，又睇過佢哋嘅八字，其實兩個都係好人，冇話邊個黑邊個，只係大家嘅氣場越行越遠。我問佢哋：你哋間屋係咪有好耐冇一齊坐喺梳化睇電視？佢哋愕然咗一下。個老婆話：師傅，而家邊有人睇電視㗎？個個都睇手機啦。我話：你講得啱，就係因為你哋一個睇手機，一個玩平板，兩個人坐喺張大梳化上面，中間仲要擺個菇。你話你哋點會仲有偈傾？我叫佢哋返去將梳化移近啲，移走中間個菇，然後每晚食完飯熄咗個電視機同手機，淨係開一盞暗暗地嘅地燈，坐喺度傾15分鐘偈，淨係15分鐘，唔使多。我仲叫佢哋將飯廳張台上面嘅雜物全部清走，因為張飯台係一家聚氣嘅地方，你擺滿晒藥樽、鑰匙、信件，即係話你哋嘅和氣已經冇位坐。佢哋半信半疑咁返去做，過咗大約2個月，個老婆自己打俾我，話：師傅，我同老公而家每晚都會坐喺梳化度傾一陣，雖然有時都係講下無聊嘢，但係感覺好似後生返晒嚟。尋晚佢仲主動話要幫手洗碗，我幾十年都未聽過佢講呢句說話。你話呢啲係咪風水？係，但呢啲風水唔使錢，淨係需要你肯喐一喐，肯放低手機，肯望下身邊嗰個人。我成日都同人講，人到中年最怕唔係冇錢，而係個心定唔落嚟。你後生嗰陣搏命揾錢，以為揾到錢就揾到幸福，點知揾到錢換咗大屋，幸福反而越嚟越遠。其實幸福從來都冇離開過，只係你擺咗太多雜物喺佢前面，遮住咗佢啫。你間屋嗰3個死穴，廚房、廁所、主人房，其實就係你內心嘅3塊鏡。廚房反映你嘅溫暖，廁所反映你嘅健康同財運，主人房反映你嘅感情同安穩。你對呢3塊鏡做咗啲乜，佢哋就會如實咁反映返喺你嘅生活入面。所以你今晚返到屋企，唔使急，唔使慌，慢慢行勻全間屋。你望下個灶頭，諗下你上一次為屋企人煲湯係幾時？你望下個廁所，諗下你上一次認真通去水口係幾時？你摸下張床嘅床頭，諗下你上一次攬住你另一半瞓覺係幾時？你唔使一次過做晒，但你要開始做。你仲有氣力，仲有時間，仲有機會去改變。你唔使等流年，唔使等吉日，今日就係最好嘅時候。你喐一喐個灶頭，你間屋就會暖返。
你通一通過去水，你條財路就會順返；你移一移張床，你個人就會定返；你清一清啲雜物，你個心就會寬返。記住我蘇文峰同你講嘅一句話：命可以算，但運要自己行。八字係死嘅，環境係死嘅，但人係生嘅。你肯喐，你肯改，你肯為自己嘅生活負返啲責任，你嘅運就一定會跟住轉。你唔好再揾藉口話冇時間，話怕麻煩，話等下次。你仲有幾多個下次？你仲想等到幾時先至肯面對你間屋嗰3個死穴，同埋你內心嗰3個心結？我唔係叫你信我叫你信你自己。你信你自己值得擁有一個溫暖嘅廚房，一個暢通嘅廁所，一張安穩嘅床。你信你自己值得擁有一個和諧嘅家，一個健康嘅身體，一個順遂嘅晚年。你只要信，然後去做，就得㗎喇。你嘅運從來都喺你自己手上面。